呢一位嘅港產動畫師喺過去嘅2年，竟然參與製作超過10套嘅日本動畫，而佢竟然只係短短練咗4年。第一次 post 個 clip studio 出嚟，第一次接觸，去到4年之後，你就入咗去日本最前線、最厲害嘅動畫。曾經係 Coco 封神演義嘅漫畫家，竟然轉個頭變咗原畫師。以前我畫漫畫，後來就冇乜漫畫畫啦，反而有時間去做動畫嘅。有一個人就喺 Facebook 度揾我，佢話：我而家喺台灣做緊動畫㗎，有冇興趣一齊做啊？咁樣樣，我話好，我咪試下咁。30幾年嘅創作路，由漫畫家變成動畫師，到底係為咗啲乜嘢？如果你今時今日比，你會覺得你做動畫開心定畫漫畫開心啲？今集我哋請嚟動畫師孫威君喺香港做動畫到底係點樣？睇完呢集你就明。歡迎翻到嚟咁多 follower 冇人講，我係阿圖。每一集會請一個本地嘅創作人一齊傾下本地嘅創作。喺我哋之前請咗咁多位嘅藝術家上嚟傾偈啦，今次我哋終於揾翻我哋自己畫室嘅老師，亦都係日式嘅動畫師孫 Sir 孫威君上嚟，請孫 Sir 打個招呼先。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孫，係啦，咁趁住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啦，我都捉咗我哋老細，亦都係曾經係孫 Sir 學生嘅 Charis 上到嚟。Hello 啊 Charis。我諗好多人第一次聽孫 Sir 你個名就係嚟自你嘅漫畫作品啦。但係你係幾時開始參與製作日本動畫嘅咧？自然就因為我以前我畫漫畫噶啦，咁就後來就冇乜漫畫畫啦，咁就反而有時間去鑽研下做動畫嘅。有一個人就喺 Facebook 度揾我。咁佢話：我係你以前個學生啊，你唔會記得我㗎啦咁樣。咁嗰下我真係唔係好記得佢係邊個嘅。佢話：我而家喺台灣做緊動畫㗎，有冇興趣一齊做啊？咁樣。我話好，我咪試下。台灣嗰邊個人就即刻揾我啦，咁佢就揾啲以前做過嘅嘢，我哋先練下先啦。練完2級之後，佢話：咁嚟啦咁樣。我心諗咁快脆咁樣，咁咪試做咯。咁第一個接就係戰國妖狐啦，就係。後尾記唔記得翻佢係邊個？記得咁，當然我都即刻即係 search 啦咁樣。後尾再睇諗下，我就記得係邊個嘅。我而家做嗰間就係叫做普羅米修斯嗰間公司，叫一間台灣嘅接好大量日本動畫嘅外判公司嚟㗎啦。所以唔同嘅動畫公司佢都會接到嘅。我諗解釋少少嗰啲工作啦。做動畫嘅流程咧，首先就係會有導演可能會同一個叫做分鏡師去做咗個 storyboard 出嚟嘅。有咗 storyboard 啦，咁就會有一大紮設定。咁我哋做原畫嘅人咧，就會需要開一個原畫會議嘅。日本嗰度會解釋晒嗰段戲發生緊啲咩事啊，佢哋有啲咩嘅諗法啊，或者有啲咩嘅參考資料啊，啲都會喺個會議度講清楚。咁啊，我哋了解咗之後咧，就開始着手每一 cut 去做出嚟啦，咁就分工啦。第一個做嘢嘅叫做一元，咁佢哋就跟住個 storyboard去將佢畫成一個好 rough 嘅動畫效果啦。咁如果個導演睇完之後覺得 OK 嘅話，咁啊然後就發去俾作畫監督去修改一元，因為一元咧佢唔需要畫得太靚嘅，最緊要啲動態啱，啲樣有少少走樣唔緊要嘅。咁啊然後作畫監督咧就依據住導演有啲咩要修改，咁佢就會畫翻靚仔個一元。好啦，咁啊如果睇完之後導演又覺得 OK 嘅話，就開始會發落去俾叫做二元嘅人去做啦。戰國妖狐嗰度第一個做嘅就係做二元嘅工作啦。咁二元咧就睇住晒之前嗰扎人做嗰個扎嘢咧，然後將嗰啲嘢咧畫靚晒佢啦，即係啲線條要靚啊，然後啲光影層次要 mark 好晒、清楚晒啊。日本嗰邊再會有二元嘅導演啊、二元嘅監督啊，再睇下呢個二元嘅個工序 O 唔 OK 咁樣咯。其實真係我哋睇到每一格嘅畫面都係牽涉咗好多人手喺一個漫長嘅工序裏邊。係啊。你而家參與咗超過10套嘅動畫啦，點解咁辛苦你都會上腳做落去？我畫動畫係最開心，見到 credit 就見到自己個名咯。第一次見到嘅時候係感動嘅，淨係覺得係有諗過，咦咁同當初第一本單行本出街嘅時候有冇分別呢？但係嗰下我已經唔記得咗第一本單行本當時嘅心情啦。總之呢下見到個 credit，見到自己個名就係哇好感動啊嗰日咁樣樣。咁係呢個開心咯，所以咁而家一路做落去都係為咗呢個滿足感嘅啫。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即係錢係要有嘅，做完嗰啲嘢冇理由冇錢啫咁樣。但係最重要係畫嘅過程嗰個滿足啊！我畫到呢個動作，對方收到又滿意，最後 credit 又有我個名，咁呢下就係追求呢啲嘢啦。而家就我而家呢度上面擺咗一啲孫 Sir 之前做嘅作品啦，呢個就係上年嘅作品嚟嘅。係啊，就咁睇上去，我想問邊一個係你做得最辛苦或者係開心嘅一種？Visilo 就最有感覺啦，叫做係初初接咗戰國妖狐啦，咁做咗幾 cut，
之後後尾佢話有 Resilo 喎，你試唔試下咁樣？哇，梗係試啦！以前有睇開喎，咁有機會自己畫喎，咁咪做啦。咁做第一個 Resilo 嘅有一個議員嘅時候咧，個歌女啊，有角色唱歌㗎啦。呢一 cut 係嗰個歌女喺度唱歌嘅，即係個一元畫得好 roughly 啦。嗰度有廿幾張嘅動作啦，作畫監督咧淨係改咗2張啫。咁呢下我又衰嘅，佢唱歌嗰下動作咧有一下個鏡頭一路拉埋去，一路畫一路放大啦。咁我嫌佢好冇乜表情喎，呢下我覺得應該要有少少喐一喐個頭擰下喎。咁我就自己加咗一個小動作落去俾佢嘅。啊咁啱我喐嗰下咧，同佢嗰個唱歌嗰啲節奏，我又覺得咦又夾到喎咁樣咯。交咗貨之後咧，就俾台灣嗰邊話我。你唔可以改人啲嘢，你做乜改人啲嘢咁樣？人哋冇要求有個動作喎，但係因為時間緊迫，咁佢話算啦，咁啊我哋交佢睇佢哋點樣啦。但係就係亦都係好彩嘅，嗰邊就收咗貨，就我見到出街係完全跟翻我個動作照出咗街嘅，佢哋冇 ban 到嘅咁樣。可能亦都因為呢一下嘅我好任性嘅選擇啦。咁台灣嗰度見到，咦你得喎，你又好似咁樣，即係見到你改個動作其實 OK 啦嚇，最終日本批咪得咯。係啦，咁之後就佢哋同我講話阿孫老師你其實可以向住作畫監修嗰度個方向去發展㗎啦咁樣。咁啊，不過你慢慢嚟咁啊，唔使急。咁就可能我覺得真係誤打誤撞咁啊，俾佢哋又覺得，咦你又好似 OK 喎咁樣，咁啊之後就俾好多機會我去做咯。咁但係我都係覺得以後唔應該做呢啲嘢嘅，其實唔應該改人啲嘢嘅。我想去翻你由漫畫去轉做動畫一段時期，我係好印象深刻。我識孫 Sir 之前一直對你嘅印象都係漫畫家，然後係直至去到有一日喺我嘅 story 有人 repost 咗。就係大叔的愛嗰個動畫，我先知撳入去原來孫 Sir 嚟喎。我好 impress 嗰個位就係呢一個 post 係4年前第一次 post 個 Clip Studio 出嚟，話你好玩到不得了，入晒坑之後咧，第一次接觸去到4年之後，你就入咗去做緊動畫，日本最前線最厲害嘅動畫。呢段期間嘅進步係因為你本身有底啊，定係你真係好中意係咁畫落去？本身有底咯，真係，即係要係因為我畫咗咁多年漫畫啦。如果冇漫畫呢個嘅工作嘅話，做唔到動畫嘅，其實真係。因為我又唔細啦，係咪？我都老嘢嚟㗎啦。咁啊，儲咗咁多年嘅畫，咁啊呢一刻喺動畫上面叫做係又唔可以叫得心應手嘅，係叫做 handle 到，我覺得係。如果你今時今日比，你會覺得你做動畫開心定畫漫畫開心啲？我成日都係活在當下嘅，做動畫開心嘅，因為其中有一個開心呢，係因為能夠參與到一啲好知名嘅動畫，而嗰個動畫係全世界啲人都會睇到嘅，咁嗰樣嘢，咦我有份做㗎喎，咁樣樣，好似覺得全世界都有人睇過我畫嘅嘢咁樣樣。雖然嗰個作品唔可以係屬於我啦，純粹我係一個齒輪啫咁樣樣。所以呢個開心係同漫畫唔同。調翻轉頭講，可以係話，因為我啲漫畫係唔能夠去到全世界啦，所以冇呢個滿足感喺入邊咯。所以係啦，出到自己漫畫作品有書，屋企個櫃都有擺喺度，係有佢嘅開心啦。當然係，但係你話如果以知名度，我覺得自己唔係一個知名嘅漫畫家啦，即係喺香港可能係有人識嘅。但係你話成唔成？唔好用成功啦，係啦。總之我覺得嗰個滿足感，好似而家做動畫係好滿足嘅。咁而家畫到動畫算係你最想做嘅嘢啦。咁我又想翻返去你最一開始做嘅第一份工係咩？嗰時係好想入到啲大嘅廣告公司嘅，我哋簡稱叫 4A 公司啦嗰啲，因為覺得入到呢啲公司咧就係好似上咗天堂一樣噶啦，已經係哇正啊，終於做到啦咁樣樣。咁後尾經幾年之後，終於有機會入咗去做咯。咁嗰陣時係個感覺同以前做嗰啲 design house 啊、玩具公司係真係完全唔同晒咯。因為一來大公司啦，二來啲人好癲㗎咯，啲人係古怪怪，好黐線，有陣時好瘋狂咁樣樣嘅。最有印象就係有人係做到半夜嘅時候咧，突然間俾同事揾繩綁住喺張凳度，綁到實咗之後咧，然後將佢推到去 lift 度咧，拱佢入 lift 然後撳掣。
撳掣上去上面有一層咁樣樣，因為當時都知道上面有一間公司咧半夜都有人嘅，咁嗰個人就被逼佢喺張凳度，去到上到去上面，叮打開門，見到啲人喺度，之後又叮閂翻門又落翻嚟咁樣樣，又發生過呢啲咁嘅事情啦。我覺得好瘋狂呢啲事情係。咁我又想問下啦，點解當初唔係做漫畫家而係做廣告呢？點解唔讀完書就諗漫畫呢？因為我好憎港漫，因為嗰陣時我嗰個年代呢，就係我睇日本漫畫啦，咁啊但係冇日式漫畫家呢樣嘢嘅。當時啲漫畫家就全部都係畫港漫嘅，咁我就好憎港漫嘅，所以我完全係冇諗過要入漫畫行嘅。我最憎港漫咁樣，真係點會畫港漫咩？中華英雄、龍虎門呢啲我唔睇嘅，從來唔睇嗰啲。以前啲同學會睇，我都覺得冇睇呢啲嘢。話住聽都好好笑其實，但係我又好鬼中意港漫。冇問題，即係你有你中意啊嘛，係咪？我有我討厭啫嘛。雖然話好憎港漫，但係我都覺得港漫係絕對有佢存在嘅價值嚟嘅。譬如好似我等於我唔中意睇粵劇㗎。但我好尊重有粵劇呢個產物出現咗咯，同埋某程度港漫佢個風格好有特色噶嘛，所以哇幾有風格係咪啊？成個地球係得香港人呢個 keep 住咁嘅樣，keep 住呢個咁嘅畫風噶喎，咁所以我覺得佢已經係有佢嘅存在價值喺度嘅，不過我唔中意咁解。咁後尾點解要離開廣告公司？咁啊做咗幾年好初頭好開心啦，但係做幾集就唔開心啦。唔開心係在於因為你畫 storyboard 咧，咁啲人唔會欣賞你畫嗰啲嘢嘅。最緊要你要快靚正，同埋咧改你啲嘢改到撲街嘅會係畫個 storyboard，嗰個人隻手喂遞高少少啊！我覺得改嚟做乜咧啲嘢？你個 storyboard 嚟啫嘛，嗰人遞高少少冇意思㗎咁啊！第時你拍片即係跟住個 storyboard 拍翻個廣告嘅時候，個導演都唔係睇住你 storyboard，遞高少少啊咁樣樣㗎啲嘢，即係講埋啲好無謂嘅嘢，咁啊經常俾人改嘢，又改到好敏陣啊咁樣樣，即係覺得好不被尊重啊，畫啲嘢出嚟咁樣樣。咁後來就因為文化傳信有個漫畫比賽搞咗，咁就有漫畫比賽喎，咁咪試下參加啦咁樣樣。好即係衰啲講，預咗會贏嘅，因為我見第一屆個結果出咗嚟，哇啲咁嘅人都贏咗嘅咁樣樣，咁我點會唔贏呢？咁但係冇諗過會贏冠軍嘅。如果要同翻可能我哋有啲觀眾未必知道文化傳信係一間點樣嘅公司，你哋會點樣介紹佢？佢係前身係一個玉郎漫畫，即係黃玉郎以前虧空功夫坐監之前嘅公司，之後俾咩星島日報收購咗，之後改咗個名就變咗文化傳信。咁而家文化傳信都仲存在嘅，咁主要就係代理出版日本漫畫為主。文化傳信最勁係因為有龍珠嘅版權。咁同埋之後呢，就出過一本漫畫雜誌叫做 Exam， 當時就連載呢個龍珠。咁啱啱孫 Sir 提到喺文化傳信度贏一個漫畫比賽，去入行開始連載，算係一個好常見嘅途徑。係啊，嗰時未 quit 廣告公司嘅，咁啊又畫下漫畫，又做下廣告公司，但係兩邊一齊做就又係死㗎啦，又係返公司又冇心機做公司啲嘢啊，淨係想畫漫畫。咁後尾終於決斷啲啦，咁就畫漫畫啦，反正係細個嘅志願嚟嘅，咁有個機會梗係全力去啦咁樣，咁就跳咗去漫畫行度咯。《封神演義》係孫 Sir 好代表嘅一套作品，作為當時好細個嘅我，嗰陣我覺得好好睇，即係嗰陣即係我好記得係連載喺呢個別冊 Coco 裏邊嘅。十年前好多人都同我講，我細個睇你《封神演義》㗎，而家呢10年都冇乜人講啦，因為呢10年接觸嗰啲咧已經係應該係佢哋啲爸爸媽媽細個睇《封神演義》㗎啦，已經係冇錯，已經聽唔到聽唔到呢啲字眼啦，已經係因為嗰陣係確實係即係我自己去上孫 Sir OU 個 course， 我都係有呢一個感受嘅，因為當時可能個名唔係好記得，但係嗰陣個《封神演義》我係好有幾個橋段我都幾有印象嘅，擲色仔啊，即係哪吒嗰啲削骨還父、碎肉還母啊，有個人會中咗個魔法之後就會變成紙片，咁佢變咗紙片咧，雖然變咗唔係一個肉嘅身體啦，但係因為紙係好鋒利嘅，咁將用個紙去界個敵人咯。呢係我自己諗嘅呢啲係，因為嗰時畫《封神演義》嘅心態咧，我係唔甘心畫兒童漫畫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係要畫少年漫畫嘅咁樣樣，但係冇渠道咁啊，唯有做呢個啦。咁所以我個處理咧都係當一個少年漫畫咁樣做嘅。Coco 別冊啊嘛係，
入邊都係啲四驅車啊、彈珠人啊嗰啲。後來就接觸翻啲即係啲大個咗嘅讀者都話。我細個睇嘅時候咧，覺得好恐怖嘅，你啲漫畫係，即係又死人冧樓啊咁樣樣，但係又好好睇喎咁樣樣。咁啱啱我哋老細 Karis 就話喺做孫 Sir 學生嘅時候就已經有睇《風室 E.V.》啦。嗰陣係上孫 Sir 嘅咩 course 啊？上佢呢個 O.U 嘅 course，嗰個係一個 diploma，一個文憑，即係年幾嘅，唔係一年嘅。最後係有一戴即係着袍戴帽嗰啲，佢畢業嚟，即係嗰個已經係我人生唯一一個畢業展嚟㗎啦。我中學連謝師宴都冇啊，即係嗰個已經係我人生讀書最高成就嘅位置啦，完了啦已經，幾開心㗎我，唯一遺憾係冇爸爸媽媽啦。孫 Sir 點樣？因為我而家啱啱個小朋友出世啦，即係唔係啱出世嘅，都已經不知不覺1歲啦。咁孫 Sir 就好早就已為人父啦，同我比啦。咁同埋我知道孫 Sir 有一仔一女啦，咁亦都我知道阿女喺網上面轉載阿爸爸近來嘅豐功偉業啦，喺某啲特定嘅畫畫 group 裏邊都幾流行喎，因為有阿女女又主動去覺得我爸爸畫動畫咁勁，但係咁少 like， 即係戥佢唔抵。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我都會希望我自己嘅小朋友好似你啲仔女咁樣，即係小朋友好自豪自己嘅爸爸嘅能耐啦，工作即係唔係淨係話爸爸有冇錢。我兩個仔女都有睇動漫嘅，變咗係一個個老豆係畫嘢嘅喎，咁啊同自己嘅個興趣好似有啲關聯咁樣樣啦，所以就係佢眼中細個已經見到個老豆喺屋企係畫嘢做呢啲所謂叫創作嘅工作咁啊，咁變咗對佢嚟講好似好接受呢啲咁嘅情況咯，即係佢哋咁大個啦，而家都。我真係當佢哋朋友咁睇啫，我係咁睇啦，唔知佢哋係咪真係當我朋友啦？咁所以個女咁樣喺嗰度咁樣話幫我老豆推一把啦咁樣嘅情況咧，我都覺得呢個情況都幾得意嘅。孫 Sir 覺得對仔女有咩期望咧？冇期望啊，唯一嘅期望就係努力追夢咯。我譬如好似我女而家去咗日本 working holiday。佢都係去追夢啫嘛，我咪追夢啦。因為嗰時睇過有啲報告啦嚇，話問嗰啲臨終嗰啲人咧，有啲咩最遺憾啊嘛。10個9個都話為咗冇做嗰件事好遺憾，又或者係後生冇追夢好遺憾咁樣樣。即係你唔會為咗做過嘅事好遺憾過啊？係為咗我冇做過嗰件事好唔甘心啊！呢個報告令我覺得哇，真係人生一定要係為自己夢想試下努力嘅，我覺得係嗱十個有9個都唔成功嘅，其實都係冇人即係冇乜邊個為咗去追夢，最後話就哇我成功咗啦，有名有利啊！但係我覺得嗰個結果唔係一個重點嚟，係個過程。你做過呢件事啊，到你瓜柴一下，我努力過，咁好我就走啦咁樣樣。縱觀你人生咧，你覺得你自己有冇嘢係冇做啊？而家都冇乜遺憾喎，其實而家都係，即係我成世人都係淨係識畫嘢，咁就好彩畫嘢能夠糊到口啦，咁又叫做有啲發展啦，咁而家到呢個年紀都係繼續畫緊嘢，咁我成日都覺得自己係。我到死嗰刻我都係畫緊嘢嘅，其實係同埋我成日都覺得畫嘢係一個不停就會進步嘅嘢，即係冇一個我畫到夠啦，或者我呢刻冇得進步啦，我覺得唔會發生呢啲事咯。好感人咯呢啲説話。有咩咁感人？我好令我好回顧人生。呢啲係同路人會講嘅嘢，係你諗下，你好地地咁啊嘛，孫 Sir 你有幾多人會無啦啦講啲咁嘅嘢？即係我人生聽過比較難聽嘅説話就係冇眼睇你咯。即係我自己嘅成長朋友，即係比較大嘅感受嘅呢啲。即係我身邊，當然我老婆好欣賞我。即係始終可能我身邊朋友唔係讀相關嘢，亦都可能做 sales 多或者做一般嘅工作多。咁去揀呢條路，我都需要對自己交代嘅，即係要揾到錢啦，即係起碼養得活自己啦。咁但係呢樣嘢。你做嘅嘢，人哋即係一般人係唔會無啦啦欣賞你嘅，即係欣賞你畫嗰條線靚同唔靚，其實係就結果嚟講冇意思，佢只係一條線咯。但係你做呢件事，你畫靚佢係對自己嘅交代咯，係我對呢個嘢嘅執迷啊。所以 AI 係打沉咗好多人，但係咧我又覺得好慶幸，我哋係冇俾 AI 影響到咯。即係嚟報班啊，或者嘅同學咧，個個都冇乜人特別，好玩啊呢個 AI，
冇乜呢啲人喎，我見到大家都係好努力咁畫緊呢嗰啲嘢，不過唔同啊，佢哋係畫緊自己嘅興趣啊嘛。係啦，AI 打沉好多人就係打爛嗰啲人飯碗啊嘛。有聽過個講法嘅，即係我哋人係唔會介意點解取代洗碗機，即係機械幫我哋，咁我哋應該唔會介意噶嘛。但係點解會介意可能畫畫或者一啲文言文化創作，但係實際上又完全取代唔到？原因係因為畫畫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工作，佢係一個遊戲咯。咁我哋開始討論到 AI 啦，無可否認嘅係而家嘅創作環境對比起你哋嗰陣已經有唔同咗啦。我準備咗一啲對於新一代創作人嘅評論啦，我想知你哋同唔同意嘅。咁第一個就係佢哋比起你哋嗰陣更加唔肯捱，你哋同唔同意啊？我又唔係太同意啊！我覺得唔同年代有唔同嘅情況，所以我唔會話佢哋你都唔肯捱嘅咁樣咯。係咁，佢哋使乜要捱啫？或者佢哋更加好似頭先我哋有講過，即係呢一代嘅後生返屋企唔會冇飯食啊嘛。咁既然唔會，既然嗰個生存係冇問題嘅時候，咁點解仲要去捱得咁辛苦咧？咁咪向自己中意做嗰樣嘢去發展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冇乜問題咯。我覺得呢方面係。Harris 我絕對唔認同。我覺得佢揾唔揾到自己一個令佢投放熱情嘅契機先係緊要。或者佢之前有啲人話，都唔肯捱，佢都唔中意做呢樣嘢，佢梗係唔捱呢樣嘢啦。冇錯啊，咁樣。咁你咁樣嘅情況之下，嗰個人咪睇到，都唔肯捱嘅。咁樣樣，但係如果嗰個後生仔揾到佢自己中意嘅嘢，我相信你唔使叫佢啊，佢都搏命衝㗎啦，會係。冇錯啊！我覺得將我哋工作撇除先，即係有時我哋工作都難免有啲平衡揾錢，但係如果呢個世界有啲嘢，總有啲可能細個啦，即係可能第一次玩一個遊戲，個遊戲好吸引到你，我相信你頭嗰一個禮拜你都可以不眠不休去玩呢個遊戲。咁呢個係一個人生遇到一樣有趣嘅事物嘅一種新奇。咁你哋兩個都教咗好多年書啦，淨係得啊呢一度都已經6週年啦。咁如果努力唔係新一代嘅問題嘅話，你哋覺得如果佢哋係以職業畫畫為目標嘅話，佢哋最需要去有嘅特質係啲乜嘢？等於好似啲學生成日有陣時都會問點樣可以進步啊？畫多啲咯咁樣。但係畫多啲又唔啱聽呢句説話，同埋即係畫畫其實你冇得幾個月進步嘅喎，你都要用年計嘅喎咁樣。咁背後咁有冇啲可以實質啲有啲咩幫助咧？我係覺得係唯一你畫嘢嘅時候咧，臨摹又好，自己畫嘢都好。你畫嘢嗰時候用多啲個腦去諗咯。臨摹如果你望住幅畫，佢畫乜我畫乜，佢搬字過紙嘅咋，其實你進步唔到嘅。佢嗰度點解要咁畫咧？你要去諗佢，然後你之後先畫翻落去。每一個位你都諗下佢點解要咁做嘅話咧，我相信咁樣樣係進步會快過你一日畫100幅，但係可能嗰100幅你不停都喺度做緊啲同一樣嘅嘢啊，犯同一個錯誤啊，但係你唔知發生緊咩事啊咁樣。完全認同。咁有時做老師咧，我哋當然有我哋嘅經驗能夠分享啦，但係真係落手落腳做去學嗰個係學生本身。我哋行過嘅足跡都係來自我哋當年好辛苦一筆一畫咁樣去做嗰樣嘢，係其他人係好難好輕易咁樣取代。當然 AI 可能會為佢一張好靚嘅圖撳出嚟，可能會出一啲靚過我嘅畫，但係撳嗰個係唔會好似我咁可以真係乖乖地畫到一張靚嘅畫。嗰個係咁多年一步一腳印去磨練嘅技藝。咁點解可以憑空去畫到個人？畫畫就係一樣咁樣嘅工藝嘢。如果大家係好想認真去學畫畫嘅話咧，就我覺得係認真啊，興趣我都好 welcome 嘅，即係輕鬆下、開心下可以。但係如果你真心係想進步、持續地進步，其實同鍛鍊 muscle 都好似嗰樣嘢。老師我哋都只能夠係從旁去指引你嘅，因為講到尾，縱使我哋係教畫畫，我覺得學習有時最終都係一個自學嘅過程。即係你先係真正令你成長嗰個。我哋喺隔離不停提點你呢一筆畫錯。即係我喺度見到有時候好優秀嘅學生，可能會同一般嘅學生最大嘅分別係咩？就係佢畫嗰一筆，我話你畫錯，佢係肯由頭畫過，而佢唔肯由頭畫過，呢個就係嗰個
即係要求上面嘅分別咯。今集嘅訪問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多謝咁多位觀眾同埋前輩對我哋節目嘅意見，令到我哋嘅節目可以持續喺製作同埋內容上面進步。再次多謝台灣嘅普羅米修斯動畫公司對於呢一次訪問嘅全力支持。希望睇到最後嘅你可以多多支持香港嘅動畫業同埋唔同嘅動畫師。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嘅創作嘅話，不妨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留言話俾我聽，你下次想我同邊一個人傾偈。我係阿圖，我哋下條片見，拜拜。